家好，我哋繼續講咧2026年嘅西南面個流年風水佈局。今年嘅西南面咧，即係我哋風水嘅術語叫坤宮啦。咁坤上邊嚟講咧，因為屬土香，而家全部行緊火運啦，亦都係天干地支係丙午，亦都好火燥嚇。咁所以話咧，如果咁樣嘅大環境之下咧，個土又會強喎。咁我土會強咧，但係今年嘅西南邊咧嚟咗個七赤星，咁七赤係金星嚟嘅。咁你話啱啦，個火可以我哋克金係咪？但係咧佢今年好不幸地咧，佢就入咗我哋嘅西南邊。西南邊咧就我哋坤宮咧，我哋嗰個嘅本屬嗰土卦。咁個土就等於係咩咧？就火生土而復生金啦。咁個金咧亦都可以攞到一個持續嘅能量。咁對於我哋話呢個星七赤星究竟點解讀咧？七赤星係一個血光刀傷是非觀重嘅星。我相信大部分唔會有人中意以上所講嘅一啲嘅情況，係咪啊？如果呢個宮位咧，我哋基本上係做化煞嘅準備咯。咁今次咧推介大家一個咧，我哋恆久有用嘅擺嘅物象啦，就係話我哋一個圓形嘅玻璃瓶。裏邊咧就係盛多啲水，舉例7至8成水咯。咁我哋咧就喺坊間咧就買一啲白醋，咁白醋咧我就推介啲超級市場嘅某牌子 H 字頭嘅啦。咁你佢買咗之後咧，你會倒啲落去咧。你初時咧，你記住咧嗰個醋同埋嗰個水啦，就擺喺我哋嗰個高櫃頂，就唔係話擺喺嗰個高櫃嘅頂啦。其實係講緊42寸，好似類似鞋櫃嘅高度嘅頂就最合適。咁我哋話呢個位置咧，如果初擺咧，你發覺個白醋咧可能會較為有啲稀結嘅，咁又或者可能呈現一啲白白地色嘅嘢嘅，咁但係咧慢慢清除咧，可能你換多2次。記住咧，我哋咧風水物品咧，有啲風水先生就話你聽你千祈唔好掂佢啊，唔好喐佢啊。但係對於呢個七赤星嚟講咧，你係要多啲更換嗰個清水或者係加入個白醋仲好啲嘅。我哋講緊呢個稀釋咧，我大概啦咁建議大家，如果你個瓶有咁大咧，咁你可能係倒1/8。即係都幾酸㗎啦，其實咁你話咧我好嚴重呢啲嘅問題，我好驚咧，你可以倒1/5都得嘅。咁你睇下你即係投入幾多咯，或者嗰個瓶有幾大咁樣。呢個位置咁師傅就搞掂㗎啦。唔係，如果你想增加呢個化煞嘅能力咧，就可以咧種多啲水種植物啦。咁擺喺嗰個嘅玻璃瓶嘅左右咁都 OK 嘅。但係記住啦，因為七赤星咧係屬金咯，咁呢個位咧就絕對唔歡迎再擺任何金嘅。咩叫金咧？我哋講緊啦，在金獎牌啊，或者我哋嗰啲錢幣啦，係咪？有時可能個位置係我出門口嘅玄關位咁樣，咁嗰位咧你再擺啲錢幣咧，其實會惹嗰個七赤星嘅能量嘅。咁所以話咧，以上咧你就要留意啲。我屋企嘅位置咁樣點樣知道究竟係西南邊咧？咁樣即係我哋講緊嘅坤宮啦。你可以咧用我哋嘅網上嘅地圖啦，亦都用我哋嘅手機嘅指南針啦。咁我哋咧就演示喺呢個位。咁但係你擺個位咧就唔好擺到中欄間喎盡量咧就係貼近嗰個我哋嘅屋企嘅陽基嘅邊啦，即係我哋嘅牆邊、窗邊咁樣意思嘅。好啦，咁呢度咧就喺圖畫上咧就顯示我希望大家買嗰個牌子啦。咁而呢度咧就個玻璃瓶啦。咁玻璃瓶咧就我哋通常係選擇一個圓形嘅，因為亦都可以即係個水力大啲啦，因為金生水咁解讀。咁記住呢個玻璃瓶咧就唔好取一啲有顏色嘅陶瓷啊，或者各樣嘢，盡量係揾買啲透明就最合適啦。咁個西南邊咧就同大家講好咗咁記住有機會早少少咧就去買以上嘅物品啦我哋將七赤星咧，盡量將佢能量咧化到最低為止嘅。OK，好，咁多謝大家觀看我。